請入嚟啊！係咁打攪晒。吓，你屋企好靚啊！你爸爸同媽媽咧？咁啱佢哋兩個今日都出晒去。乜係啊？出晒去？米奇，等我，我會將嬰兒嘅過去畫晒出嚟。我為咗可以成功對嬰兒進行回溯催眠，每日都冇停過，一直不斷咁練習。你而家慢慢覺得啲手腳好沉重，個肚都一樣變得越嚟越沉重。莎莉 BB， 我係你嘅原生秘料啊！舞台已經準備好，為咗催眠可以更容易成功，要諗辦法令嬰兒瞓低。嬰兒啊，我開始覺得有啲眼瞓啦。我哋兩個溫書都溫咗唔夠15分鐘，係你話想我教你，我先至約你嚟我屋企溫書咋。咁啊，瞓個晏覺先。瞓晏覺，瞓10分鐘嘅話，應該可以提升溫書效率。係咁，我帶你去客房休息啊。不如我哋兩個一齊喺呢度瞓陣咯。乜嬰兒，你係個武士嚟噶？我完全唔需要休息，所以等我嚟負責計時啦。愛麗絲隻兔咩？係啦，其實我咧，如果冇人瞓喺我隔籬嘅，會瞓唔着噶，會瞓唔着噶。點瞓得着噶？乜鬼嘢嚟噶？邪教教徒張床啊！使唔使再加多個？咪再加多個入膠啊！冇辦法啦，我本來唔想用到呢招噶。嬰兒啊！我而家唔知點解覺得好熱啊！唔知醜。Hello， 淫當，好低俗啊！而且仲有，我睇錯你啊！我哋兩個明明連最基本成為戀人嘅契約都冇簽過。你話契約係要啲咩手續噶？呢層要，我哋要 B 時先。B 時做完呢樣嘢之後，你就肯過嚟瞓低啦？戀人做呢樣嘢先都好正常啫。係咁，我哋嚟 B 時啊！真係可以啊！可以啊！ B 時 E 時定 Q 時乜鬼都好啦，為咗目的我都冇所謂。吓？唔通 B 時係指 kiss？ 唔得啊！同嬰兒喎，咪住，唔得啊！唔可以走，一切都係為咗達成目的，我都係做唔到啊！其實我同嬰兒拍緊拖。米奇，等我啊，米奇，我一定會將真相帶翻去㗎。